Hello，大家好，Hi-Fi Fever KK Sir。咁啊，DIY 頻道就好耐冇出過片啦。咁啊，拍翻條線性電源嘅片啦。咁喺2024咧，咁我做咗個新版本嘅線性電源嘅嚇。咁眼前呢個就係19V 3A，咁就俾呢個 NVIDIA 嘅 Shield TV 去用嘅。係啦，咁眼前見到有個機箱啦，咁就係淘寶貨色啦嚇，咁有個開關掣，咁有隻 O 牛，咁有一塊咧自己做嘅線性電源底板，咁有一堆電容。好啦，你會見到有一份好複雜嘅線路板喺後邊喎。咁呢份係咩東東咧？咁我一陣會詳細介紹嘅。咁睇下後機背後邊啦。古河連埋 fuse 嘅 IEC 咗，咁就輸出啦，輸出就係航空插啦。咁機底就裝咗啲釘腳嘅，係啦。好啦，咁就去片，咁就講裏邊嘅詳細結構啦。見到我就拆開晒部機啦，咁其實好少，你會見到好少做 LPS 嘅人咧，會將自己部機咧拆開晒，話俾大家知點樣做。咁各有各諗法啦嚇。咁眼前機箱啦嚇，咁O 型牛，咁打晒線椅啊，咁樣方便掹掹插插啦嚇，同埋嗰個接觸面會比較好嘅嚇。底部就釘腳鋁釘腳，減少啲震動啦。咁面板一個掣啦，冇乜特別嘅。咁呢兩嚿嘢就拎開先，唔講啦。講下呢件嘢。咁呢件嘢係乜東東嚟咧？咁呢件有好多線圈喎嚇。呢有隻正方形嘅牛。咁其實就俾呢份線路用嘅嚇。咁呢份線路乜東東咧？咁我攞支筆，攞張紙，話俾大家知個功能係咩嘅。好啦，咁攞張紙，攞支筆，講解下。220V，正弦波220V啦，大家好清楚㗎啦。好啦，平時你哋買嗰啲 LPS 咧，有份線性電源啦，隻牛啦，有開關掣啦。咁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啦？嗰條 fuse 係點樣設計嘅咧？我睇過好多 DIY 嘅老友記啦，有啲係攞嚟賣，有啲自己整啦。我發覺佢條 fuse 咧用得好大嘅。10A 我見過，8A 我都見過嚇。但係佢個 LPS 咧都係出12V、6A、7A 嚇。咁點解用到10A 嘅 fuse 咧？10A 嘅 fuse 係咪一世都唔會燒咧？我諗你隻牛着晒火都唔會燒㗎啦嚇。咁點解佢要用咁大咧？其實做 LPS 都知㗎啦。咁裏邊嗰堆電容啊、浪湧電流啊、開機嗰個瞬間電流咧，其實佢自己都撳唔住嚇。你如果用普通開關掣、普通開機手法咧，基本上你搞唔掂嘅。咁你會話喂，咁點樣解決呢啲嘢？咁其實有得搞嘅嚇。大家我畫咗個正弦波啦，咁大家見到正弦波啦。我嗰份線路，我呢份線路就係有啲咩功能咧嚇？你見到好多嘢嘅火牛，有個 relay， 有個粒光牛photocoupler， 有粒LAN 機啦，普通 LAN 機，有粒 analog device 嘅 LTC2950嚇。呢粒乜東東嚟咧？呢粒我哋係 push button 嘅 controller 嚟嘅。成塊板都冇 MCU 嘅，唔使驚話有粒microcontroller控制個 power on sequence 啊，跟住粒 MCU 影響音色冇，成塊板都冇任何 MCU 嘅嚇，純粹係線性嘅原子粒
開關咁啊做呢個線路出嚟嘅啫嚇。咁呢粒就可控try 啦，可控龜嚇咁啊控制個開關先嘅。咁你傳統你喺淘寶買嗰啲 soft start 啊咁樣咧，都係揾粒 PTC 啊，咁啊經過一段時間就用個 relay 開咗佢嘅。咁啊大家行家都大同小異噶啦。咁啊其實我嗰份線路咧就做多少少嘢嚇，咁啊幾樣嘢啦嚇。咁我有個叫做零點開關啊，即係話咧我嗰個開關咧每次一撳佢咧，佢會喺呢點。呢點或者呢點或者呢點或者呢點，總之係零嗰個位先至導通嗰個 relay 嘅。咁喺呢度開關咧有咩好處咧？唔會有浪湧電流啊，因為你喺零點度開啊，所以唔會有浪湧電流出現啊。嚇，呢個第一個，我同大家同人哋嘅線性電源唔同嘅，點解做一份咁嘅嘢就係呢個最大嘅原因嚇。咁另一樣嘢啦，咁啊做多少少保護嘅線路內啦。咁第一正弦波喎，你見到喎嚇。咁突然間如果冇咗呢邊，咁電力公司唔知點解供電有問題，電力公司冇咗一邊會點啊？我係會即刻 cut 電嘅。咁當然冇下邊嗰邊都會 cut 電。咁啊220伏。如果我發現個市電低到得翻210伏咧，我係會 cut 電或者唔開機嘅嚇。咁呢個都係我塊 soft start 嘅底板嘅特別之處啦嚇。俾大家望望塊空板嚇。咁啊連埋份線性電源一齊做嘅嚇。咁啊兩塊板一齊做啊，慳啲錢，慳翻張菲林錢啊嘛嚇。咁啊做咗個 V cut 咁啊一搣咁啊搣得開㗎啦。搣得開咁啊，兩塊咁樣呢塊 soft start 咁樣嚇，咁啊 soft start 嗰粒 controller 啦，跟住就一堆簡單嘅二極管啊，咁啊去做一啲剛才講嘅少咗半邊正弦波就會 cut 電嘅功能啦嚇，咁啊低電壓又會 cut 電啦嚇，咁啊成塊板都係冇 MCU 嘅。咁啊，會有過壓咁啊保護嘅嚇，咁啊全部都做晒㗎啦，係啦，咁就企力卡咁啊做晒呢塊底板度嚇，咁係會相對貴一啲㗎啦，咁啊你自己諗嚇，咁你喺你自己可能你自己屋企用緊啲線性電源嚇，有冇翻去即刻嗱聲望下後邊條 fuse 有冇啲古靈精怪10A 啊8A 啊咁樣嚇，咁我哋 fuse 咁啊點樣計咧嚇？咁未講計之前就講埋後半節先嚇，講漏嗰啲嚇。咁啊呢個就關速啦嚇，咁啊底線落嚟經過關速先落殼嘅嚇。咁啊一個簡單嘅共無電感嘅濾波啦嚇。咁啊盡量將個220入嚟就過咗個 filter，咁啊再去你隻火牛嘅嚇。咁啊降低咗幾多噪音咧？咁我就晏少少，因為我唔夠電線啊，我要剪斷條電線夾好咗，跟住駁落個嗰啲標度俾你比較下嗰個分別嚇。咁啊另一條片會講嘅，但係佢剪咗條電線先嚇。咁啊成分做咗落嚟，咁點解合一咁啊？成個 IEC 看好咧，咁啊你見到中途冇線嘅，見到啊，成份嘢冇任何嗰啲接線，呢樣就直接駁火牛，咁你唔使大和柴咁樣一堆嘢，咁啊成個咁啊當然啦，一開始做啊跟個鼓河嘅，你唔使諗再問有冇啲 upgrade 啦，一開始佢就鍍金鼓河你啦，係啦，咁啊焊咗落去，咁呢塊就幫我老友做嘅嚇，幫我老友做嘅。咁啊，講完嗰個soft start 嚇，咁啊，梗係講多少少個 soft start 有個開關掣嘅。咁啊 stand by 嗰時係紅色燈，咁啊工作嗰陣時係藍色燈嚇。咁啊仲有個功能嘅，咁啊係嗰粒analog device 嗰粒
switch 去做嘅。咁啊，你知啊，屋企啲僆仔啊，有啲朋友嚟你屋企啊，咁啊撳你個掣，咁啊一撳，咁啊好好玩打機咁。咁啊，你會問啦，瞬間撳，瞬間 off，咁會唔會有保護啊？有保護嘅嚇。你試下買淘寶嗰啲啊，粒 PDC 如果瞬間着咗，仲熱嗰陣時，你即刻閂，再即刻開咧，你嗰條標誌就斷㗎啦嚇。咁你可以翻防做呢個實驗嚇。咁呢個掣咧，咁個粒 IC 有個功能嘅，就係用2粒電容就設定嗰個開機延遲、閂機延遲。咁咩叫開機延遲、閂機延遲啊？唔係 stop start 個閂機延遲啊，係個掣嗰個幾時 activate 嗰個延遲啊，就係話你撳住個掣，大概半秒佢先至會着嘅。閂都係撳住佢，大概半秒先會着嘅。咁啊，防止有時咧啲工人姐姐唔覺意咧，揩一揩就閂，揩一揩就開，咁你鬧交嚇，咁啊俾少少 delay 落去就舒服啲，係啦。咁啊呢份嘢，咁啊呢塊地板啦，後邊冇嘢嘅，後邊啲地啊咁樣嚟嘅嚇，冇乜嘢嘅嚇。咁啊面板，咁啊份 soft start 就講到呢度。好，咁接下來見到塊焊好晒，好多電容，好多零件，咁呢份咩嚟嘅？咁呢份就係線性電源啦嚇。咁你見到依家 KK Sir，咁啊二極管呢邊啊，即係整流子呢邊啊。咁其實咧用整流子去做線性電源咧，冇問題嘅嚇。你用燒特機Schottky diode 啊，即係燒特機啦嚇，用傳統二極管啊都冇問題嘅。咁其實咧喺2018年咧嚇，咁Analog Device 同埋 MPS 同埋德州儀器啦嚇，都 Microchip 啦，都出咗好多啲新穎嘅 controller 嘅嚇。咁叫咩咧？叫 Ideal Bridge Rectifier 嚇，理想橋啊嚇，大陸叫理想橋嚇。咁個名都冇改錯嘅，理想橋 Ideal Bridge Rectifier。咁啲咩嚟嘅咧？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啦。咁二極管，咁你導通嗰陣時有0.6伏壓降嚇。咁隨住電流增加咧，呢個0.6壓降咧係會上升嘅。咁你可能你用 Schottky diode 0.3伏，你再可能有啲 Schottky diode 渣啲嘅0.4伏。好啦，你電流增加嗰時咧，其實都係會上升嘅嚇。咁你富貴啲嘅，你用 Silicon Carbide， 你用 Silicon Carbide 嘅二極管，你用氮化鎘，即係GaN啦嚇，個二極管咧都有壓降嘅。咁點咧？最理想，咁你有壓降有咩咧？有咩問題咧？即係話你粒二極管食咗嗰啲電流啊嚇。咁你睇下人哋做嗰啲咩 ATX 咩線性電源，你睇下人哋做嗰啲阿劉生做嗰啲12伏6A 嗰啲咧，見到佢個整流子咧孭住個大嘅 heat sink 咧，趴咗喺銅板度嘅，因為搞唔掂啊個溫度啊。咁用理想橋有咩好處咧？理想橋用咩做咧？咁唔係二極管嚟嘅，係粒 N channel 嘅 MOSFET 嚟做嘅嚇。揾粒 MOSFET 嚟做，MOSFET 神奇啦。佢嗰個內阻咧10 milliamp 嘅啫嚇。咁你計啦，流過10A 100A 嚇，佢嗰個壓差幾多啦嚇？近乎於零嘅嚇，冇壓差嘅嚇，入幾多出幾多，完全冇溫度嚇。咁你見到我後邊呢幾粒咧，就係咧MPS 公司嘅8099 MP8099啊嚇。嘅理想橋嚇，10 milliamp 內阻嘅嚇。呢一塊板呢喺後邊，做呢個代替二極管嘅工作係啦。一紮嘅 Panasonic 嘅 FM 電容啦嚇。16支
因為塊底板同埋機箱體積限制，咁你如果揾粒10000咧，你啊高得滯㗎啦嚇！你揾啲矮仔細細粒咁咧，咁啊用盡塊底板空間。咁好啦，轉翻 DC 之後咧，咁啊呢份咩嚟嘅咧？呢份就係咧好出名嘅UCC 穩壓咁啊台灣有人攞嚟推前級啊後級啊，乜都有㗎啦，包羅萬有 DAC 啊咁樣咁啊都繼續係用Hoco 電阻啦德州儀器嘅 ODM 啦，咁啊 ADR445啦Analog Device 嘅，咁啊 Panasonic 嘅電容，咁啊灰色嗰啲啊西門子電容啦咁啊大啲呢粒就係 Panasonic 嘅 FM 好啦，呢個就第一級嘅穩壓，咁第二級穩壓咁啊熟口熟面啦 LT3045，咁啊6粒，咁啊每粒500mA，咁啊5中3A，咁啊3A 啦，咁當然啦，你唔會用盡3A 嘅，咁 NVIDIA 嗰個 Shieldbox 咧都係講緊20W 2A 啫，咁啊綽綽有餘咁啊順帶一提啦，咁啊你見到好多用 LT3045嘅師兄啊，淘寶啊，咁點解有個 heat 聲咁得意嘅咧？咁其實大家可以參考翻原廠 LT3045個 datasheet 嘅第一版，我冇記錯第一版咁有份叫做 drop out voltage 嘅一個圖表嘅。咁咩叫 drop out voltage 咧？就係你輸入嗰個壓差輸入嗰個壓差。咁譬如呢份 NVIDIA 嗰個電壓19W 2A，咁我俾 LT3045咧19.3啊19.4嘅啫咁點解爭0.3 0.4咧？咁其實大家可以去翻 LT3045個網站嘅，咁佢有條線嘅，係條線咁樣嘅咁呢度冇記錯咧咁啊有個 gap 嘅，咁啊講咗呢個 gap 㗎啦，咁就會 recommend 嗰個 drop out voltage 幾多 W 嘅啫，係啦，咁你大咗會點咧？大咗咧粒嘢咧，你就要加 heat sink，你就要搞掂散熱系統嗰啲嘢。咁有啲前輩就講啦，哇大聲講，哇 LT3045數碼用嘅，咁其實麻煩你自己去翻 Analog Device 個網站睇翻 LT3045個結構咁你就見到係粒原子粒 output 嚟嘅，成份線路都係。咁好啦，講埋多少少秘密 LT3045嘅秘密啦。咁其實唔係500mA嘅，咁你試下撈佢咧，你撈到咧700mA 都得嘅仲要 continuous 咁其實 Analog Device 咧保守俾多咗你㗎啦咁你真係如果你俾到大電流咧，呢塊板咧4A 5A 都冇問題，4A 都冇問題嘅7642咁當然冇咁踩咁盡啦而家我幫個老友做嗰塊都係2A 啫咁啊輸出電容咁啊駁線咁呢啲唔講啦咁啊LT3045用翻底板後邊嚟做散熱絕對夠大散到熱咁啊記住壓差冇咁狼啦咁啊睇翻 datasheet 有講啦，唔係3W呢粒唔係嗰啲咩317啊7805啊壓降唔使3W㗎，3W傻咗咩？係啦，咁呢份就係嗰份線性電源啦，咁啊空底板。好，咁啊搞咗咁多大龍鳳，有咁多嘢啦，咁呢件嘢，咁你都會問㗎，究竟真係要買幾多錢啊？咁啊呢份你見到都係 default 零件啦，我故意喺呢個版本度都係個 layout 咧，你見啲電阻咧你係放唔到 AMR 之類嘅，咁我成日都話要照顧啲budget 有限嘅人，咁你 budget 有限嘅人咧，可能買翻去咧。翻到屋企就話唔係 budget 有限㗎啦，咁啊自己搞㗎啦，咁啊亦都等你冇得搞，咁啊一開波用呢啲 size 嘅電阻，
咁你要焊 AMRG 啊嗰啲咧，你都好痛苦嚇。你最多你搞到堆電容咁啦，電容啦，你亦都好難去搞到 upgrade 嘅嚇，因為咧空間有限嚇。咁你亦都好難揾到啲咁嘅直徑又靚聲嘅電容嘅嚇。唔通你用快程470 mil， 你用16粒，得嗰幾 mil 啊嚇，得嗰8000 mil都唔夠，係啦。咁就係咁啦。咁呢件嘢咁真係要搞幾多錢咧？你等得2500蚊左右到咧，咁你就攞翻屋企㗎啦嚇，係好平嘅2500蚊，係啦。咁當然貴過淘寶啦，咁但係問題你見到係好多安全措施啊，嘅哩卡啦喺裏邊嘅，咁就係咁多。有咩就聯絡我啦。咁講漏咗計功率，唔好意思嚇。咁我講計功率，咁寫定啲貓字方面講嚇。咁呢隻 O 型牛咧就100火輸出嘅嚇。咁你預多30%，佢瞬間可能你後邊唔知搞啲咩嘢，瞬間撈一撈。咁其實個線路咧都計好咗㗎啦，我都唔會 over 咗100火㗎啦。我預鬆咗好多㗎啦已經嚇。咁用翻多30% 啦，130火。咁呢啲 O 牛咧個效率咧大概90%，咁即係入嚟嗰度咧145火。咁簡單數學，700 mA fuse 或者650 mA fuse 就已經 OK 㗎啦嚇。咁因為我手上冇650 mA，我都要買嚇。咁買翻條650，咁擺翻落呢塊板度。而家我用1A 嘅嚇，1A fastball 嘅嚇。咁650 mA，咁開機一定唔會燒。咁遇到火牛，遇到線LT3045自己有short circuit protection 嘅，佢會變咗constant current mode 嘅。咁點都唔會瓜老襯嘅嚇。咁其實最易瓜老襯嘅就咩事？就係隻牛嚇。隻牛如果次級要早 short 咗啊，初級要早 short 咗嗰陣時咧，呢條 fuse 咧就係救你屋企緊要關頭嘅嘢啦嚇。如果你次級燒咗或者初級燒咗嗰陣時，你條係10A fuse 咧，我諗隻牛自焚咗一輪時間，我諗條 fuse 都未必燒嚇。其實我哋做 DIY 創作者嘅咧，咁嗰個安全性係好緊要嘅嚇。700 mA 你初級有咩事一燒，我諗半秒1秒已經燒咗啦嚇。你屋企肯定冇事先啦嚇。咁當然啦，隻牛冇咁化學嘅，但係有啲嘢講唔埋噶嘛嚇。安全好啲嘅，一定唔係用10A咯嚇。用10A嗰啲走去賣 LPS 嗰啲咧，嗰啲真係拉打靶，真係業界敗類。我呢片例牌菜有彩蛋嘅嚇。咁呢個就平價版，呢個咧特殊版。你見到粒電容唔同咗嘅，呢份皇帝版。咁皇帝版有啲咩唔同咧？皇帝版咧粒電容咧就係 Sony 嘅電容。咁點解揀呢粒電容咁得意咧？唔知大家知唔知我有部機 Sony SCD-DR1，咁呢部機好靚聲嘅。我亦都花啲時間研究下裏邊啲設計啊、零件啊。咁俾我發現，原來 Sony 點解咁靚聲咧？就係個粒電容作怪。用咗佢之後咧，啲聲真係好 analog 嘅，係啦。呢個人就特別吩咐我就要 analog 嚇。你見到嗰份 IC 喺度喎嚇。呢個理想橋咧就用 analog device 嗰粒 LT4320嘅。要加4粒 MOSFET 喺後邊嘅。
咁啊下次條片先至開啦。咁啊呢個彩蛋嚟嘅啫，下條片見。